好啦，今次我哋講咧就係小型團隊點樣激發啦。咁首先我定義下咧咩叫小型團隊先嚇。咁小型團隊咧好簡單啫，喺我嘅定義當中咧就係如果你個團隊係少過10個 agent 嘅話咧，就叫做小型團隊。咁但係有一樣嘢好緊要喎，就係咧如果少過10個 agent，記住咧嗰啲 agent 咧，我最希望咧就起碼有一半以上咧都係大約跟你嘅。嗱，因為如果10個裡面咧有9個都唔係跟你嘅話，咁其實好老實講，佢哋都唔係好聽你支笛嘅。即係你想要做乜，佢哋都唔係好跟你做嘅，咁呢個就真係好難搞呢件事。但係如果無論你而家得2、3個人又好，或者係有10個8個人又好咧，咁如果你跟住我呢個方法做嘅話咧，咁你就可以激發到你個團隊可以咧不斷地咁樣湧上去㗎啦。好，咁其實小團隊咧個目標好簡單嘅啫，我哋搞清楚目標先。目標就係咧點樣可以變成個中型團隊。嗱，呢個數係咪有啲廢先嚇？係啦。咁但係我點解咁講咧？因為咧如果小團隊10個人樓下嘅，下一個目標咧就係要變到點樣變成10個人以上，同時咧又生多個細團隊出嚟，即係話你下面可能仲有個 manager 嘅。咁呢個時候咧就會變成一個中型嘅團隊，去到第2個階段。咁但係有啲人話：喂，唔係喎，喂，我搞個小團隊都係諗住帶幾個人收個 override 咁就算㗎咯喎咁樣。嗱，如果你係咁諗嘅話咧，咁你有諗過其實跟你嘅同事又點諗先？佢哋係咪真係就諗住喂一世都係跟住小型嘅團隊裡面做嘅 agent 仔先即係得閒翻下工，得閒交下單，唔得閒就瞓下覺咁樣。如果真係咧，其實就唔使睇呢段片嘅，係啦，因為你個團隊其實而家都係咁噶啦嘛，係咪？咁唔使激發都唔使發展噶啦嘛。咁所以如果睇得呢段片咧，我相信你都係想咧點樣令到你嗰個團隊咧會大躍進會再上去嗱，唔一定個個想做總監，但係起碼咧一定唔係安於而家3兩丁友就算數嘅。好啦，咁入正題啦。咁小團隊要去激發嘅話咧，有幾樣嘢係一定要做嘅咁大家記住咯喎。咁第一咧就係齊上齊落。嗱，我喺呢度咧唔係同大家講咩呢by example啲咁老土嘅嘢係啦。但係又諗下喎，如果大家團隊裡面得幾個人，如果仲要係你做你嘅，我做我嘅，我叫完你做完之後我就坐喺度咁一定係搞唔起嘅，係啦。咁就算有數咧，都係冚唪唥加埋啲數字嘅啫咁咩叫齊上齊落咧？即係咩都一齊。我當 core 有一齊，上 CPD 一齊，開大會有一齊，出嚟上ATS system 有一齊，搞個 Facebook page 有一齊，連生日都一齊慶祝。總之乜嘢都一齊但係唔一定要夾埋一齊做嘅。總之一齊坐喺度一齊做就得㗎啦係啦。唔使驚咧，就話喂搞啲嘢會唔會好頹好唔 work 嗰啲嘢喎。咁其實咧，我喺小團隊嘅時候咧，我都試過開早會咧一齊出去跑步嗰個月大家一齊冇數咧坐度食杯麵嘅小團隊最緊要有經歷。有經歷咧，個關係先至會深，個關係深咧先至會有向心力咁其實咧同事咧唔好擔心咧，佢哋淨係成日都會不斷同你玩，咁玩就出嚟，做生意又唔出嚟。其實唔係嘅，就算再玩嘅同事都好啦。其實你同佢玩2、3次咧，佢都會好想一齊咧同你一齊出嚟做嘢嘅。其實你會發現咧，你越做呢樣嘢咧，你會發現咧，喂，原來啲同事咧唔係淨係想同我吃喝玩樂嘅喎，係特別多同事咧，其實好想同你一齊去做生意相關嘅嘢嘅咁去到呢度咧，我鼓勵大家咧就係即刻攞張紙筆出嚟寫低，究竟有啲咩你覺得呢一刻係可以同你嘅團隊一齊做嘅咧嗱，記住要寫啲做得到㗎啦，嗰啲唔好話而家疫情就要去旅行嗰啲，呢啲唔實際啦，係咪？即係一齊去做、一齊去玩嘅嘢咧，咁咧去加深咗成個 bonding 去做咁做完呢樣嘢之後咧，喺第2點嚟講咧，就係一定要作為小團隊一定要舉起你支旗一定要有支旗。咁我都知道咧，大家好多時可能會 under 一個大區啦 ，family 或者叫 group 咁啦總之咧就喺一個建立得好好嘅系統裡面咧去做嘢。其實咁都好嘅，配套又多啦，起碼你想問嘢都有人答你啊嘛，係咪？不過呢樣嘢其中一個，亦都係其中一個最重要，好多小團隊發唔大嘅一個主要原因。點解咧？因為大家慣咗咧，大家成為一個零件一個齒輪大家慣咗大家角色係咁樣。甚至咧，我見過咧有啲即係系統標得太好嘅關係咧，有啲 agent 入到去咧都唔知係跟你做嘢嘅，就淨係知道喺個組織裡面嘅啫。咁就大鑊啦！你諗下，咁樣點樣去搞成個團隊咧？咁樣所以呢一刻我唔係叫你點樣反你個團隊即係唔好話俾我聽，喂，聽日就翻去反你上面嗰啲人千祈唔好因為咧大團隊咧係好緊要嘅。但係點樣都好，係一定要咧舉起自己旗。咁點樣舉起自己旗咧？第一，起碼要改翻個名先。即係你個團隊係叫咩名啦？係咪？即係你個團隊會有啲特別嘅嘢會做啦而且咧最好呢個名咧係講到除咗所有同事知道之外咧，連你 leader 都知道，出面啲人都知道。
因為越知得多，你唔係搞緊分化，而係咧你係想好明確地咧，想將自己建立一個大團隊嘅目標咧係講出嚟。咁大家當有咗支旗啦，大家就會自然會有個向心力，大家再講一齊做嘅唔同嘅嘢咧，就會一齊好用心咁樣去做。咁咧對小團隊嚟講咧，呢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嘅。好啦，咁硬件講完啦，兩樣嘢做完啦，咁講軟件咯喎。咁咩叫軟件咧？即係同事啦。咁究竟點樣搞啲同事先至可以得咧？小團隊先可以激發到咧？咁有啲人就話啦，喂，咁係咪管下即係啲同事尋日做啲咩啊？又或者係點樣培養下佢哋啊？咁唔係，喺小團隊嚟講，有一個元素係好緊要嘅，就係咧要首先建立到三隻腳。咩叫三隻腳咧？仲要鐵腳嗰隻啊！最好就係咧第一就係佢會聽你講嘢嘅，鐵腳係佢會聽你講嘢嘅。佢係 full time 做緊呢份工作嘅，嗱 part time 嗰啲唔好講啦，係咪？點搞啫？係咪？第三就係咧，佢真係會持續咁做嘢，最好咧就有少少生意翻嚟。咁唔一定要話係咧好多生意嗰隻咩 MDRT、COT、TOT， 唔一定嘅。總之佢有心一齊做嘢，做係又會有生意翻嚟咧，呢啲就已經可以叫鐵腳啦。咁仲有一個元素咧，鐵腳好緊要嘅喎，就係咧鐵腳係一定唔可以係你嘅直屬親人，即係唔可以你嘅兄弟姊妹啦，唔可以係你嘅老公老婆啦，或者男女朋友。點解咧？因為鐵腳其中一個作用咧，就係咧支持你之餘咧，仲會帶領到有個帶領嘅作用，去俾到其他人睇到咧，我哋咁樣一齊做啦咁樣。咁好老實講，老公老婆實撐你㗎啦，係咪？咁佢唔撐你仲大鑊啦嚇。咁所以佢撐你嘅時候，咁你就會帶起唔到呢個作用啊！即係人哋睇你撐佢，咁你即係我冇理由跟你啊嚇，我自己喺度諗。所以咧鐵腳嘅重要性就係咧，會帶領到其他同事一齊做嗰呢樣嘢。好啦，咁點解三隻鐵腳咧？好簡單，即係喺我曾經睇過篇文咧，就係史丹福大學講嘅。佢話團隊要成型咧，除咗一個 leader 之外咧，起碼最少咧一定要有三個支柱喺呢度。咁點解三個支柱咧？即係以我演繹就係咧話，喂，如果一個突然間頭暈身㷫嚇，一個突然間唔係好狀態，跟住唔翻嚟，咁你冇㗎咯喎。或者你得兩個人嚇，兩個對立緊鬧緊交嘅，咁你又唔知點側中一邊喎。所以三個人咧就係點樣能夠咧建立到你嘅小團隊開始向上行嘅一個最重要嘅部分。好，咁除咗建立咗鐵腳之後啦，咁咧喺鐵腳當中咧都一定要揾到兩個角色出嚟。如果你揾到咧呢兩個角色咧，你個團隊就會向上爆啦。咁一個咧就係 strongest link， 即係話最強嗰一環。第二個咧一定就係最弱嗰環啦。咁點解要有呢兩個人咧？嗱，最強嗰環咧，其實嗰個人咧係用嚟不斷向前打嘅，即係譬如。你團隊層領從來未出過 MDRT 嘅，呢個人負責做第一個。你諗啲 sales 曬啲係點做大啲嘅單嘅，呢個人做第一個。出去攞獎啊，出去講嘢，出去做代表㗎，呢個人做第一個。呢個咧係用嚟啟發你團隊裡面其他唔同嘅同事嘅。另外最弱嗰環係做咩咧？嗱，最弱嗰環好多人咧都會忽略呢樣嘢嘅。最弱嗰個人其實先係最緊要嗰個人，因為點解？因為最弱嗰人當佢做到嘅時候咧，佢嘅 impact 一定係大過最強嗰人做到嘅。但係點樣先揀最弱嗰個人咧？我唔係要揀隻數最低嗰個人先係喎，我係要揀佢出身係普通嘅，冇 network 嘅，真係得個齋做嘅啫，做下，跟住有啲成績出嚟。呢一個就係，如果你團隊裡面能夠有一個最強嘅人，同埋有一個最弱嘅人配合埋你嘅小團隊嘅話咧，咁就好快可以爆上嚟㗎啦。小團隊做齊呢四樣嘢啦，咁咧就好容易咧就變成中型嘅團隊㗎啦，咁樣。同事咧都會同你睇同一個軌道上面，同埋咧佢哋做嘅過程咧都會有成就感、有承擔，亦都有成功感喺裡面。當你哋一個成個團隊咧開始做到有默契啦，生意都開始即係最差嗰個月咧都穩定啲嘅時候嘅話咧，而你咧又可以用到你最強嗰個最強一環啦，同埋最弱一環做到 showcase， 開始請到一啲。唔係直接嘅 warm market， 可以請多啲遠啲嘅人喎，俾你吸引得入嚟喎。又或者係啲同事自己都帶到人加入嚟你個團隊喎。咁樣開始咧就恭喜你啦，因為有咁樣嘅事發生咧，就證明你嘅團隊咧已經成為咗一個中型團隊啦。好，集齊呢四樣嘢啦，咁就可以變成一個中型團隊啦。咁去到中大型團隊究竟點搞咧？之後咧我就會再一一同大家分享一下嘅。